大家好，你哋睇緊呢個 video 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同你差唔多啦。其實我嚟揾 Mario 嘅時候呢，都就好開心可以攞翻啲稅啦，可以退翻啲稅啦。你大家都睇到啦，我面前即係有呢1000蚊啦。如果冇咗Canada Condo Rebate 幫你攞翻呢，就其實真係冇咩人肯幫你咯。譬如你可以問你律師究竟譬如你買完樓之後我可以退翻啲咩稅啊？一般人都唔會知噶嘛。但係譬如你去揾 Mario 咧，佢就會教你點樣攞翻啊，或者佢其實都幫你做埋㗎啦。就算即係我係做銀行嘅，我做貸款啦，幫一間國際嘅銀行做貸款，我日日都接觸呢啲。但係到翻自己買樓嘅時候咧，反而就冇人幫咯。我即係好好彩雖然個銀碼大概1000蚊度，就係唔係話咁多，但係就有得攞翻嚟都係多得佢哋幫助咯。如果你哋其實有咩你買完樓有咩疑問，你哋可以去揾翻阿 Mario 咯。Thank you。